Starman 嘅朋友，大家好！英聚酒廠咧嚟到第4集咯。咁我哋2026年咧第一集咧，我哋會做咩咧？進入呢個實戰經驗啦，嚟到香港呢一間知名嘅威士忌酒吧去進行探店㗎。咁今日咧仲好榮幸地咧，我哋終於有客席嘉賓啦。咁首先第一啦，有我哋嘅靚女 KOL Kosa。Hello， 辛苦晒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有靚女嘅 KOL 咧，亦都需要有個俊男嚟配襯我哋嘅喎。咁咧，我哋歡迎 House Sweetie 嘅老闆 Vincent。Hello。你係俊男，我爭啲唔好意思行入嚟。我見你今日啲鬚鬚都好靚啊！咩啊？你啲鬚鬚都好靚啊！好啦，嗱咁啊，我哋之前啦，咁啊英聚酒廠嘅3集咧，我哋都講過一啲威士忌嘅相對入門 ABC 啦，究竟乜嘢係威士忌啦，點樣去品飲佢啦，甚至係有啲咩選擇嘅。咁我想八卦下啦，威士忌喺你哋年輕女性入面咧，其實你嘅認知係咩嚟咧？咁咧，我係做 bartending 㗎嘛，咁所以咧，我嘅認知咧就係即係後邊嗰啲 label 咧，個頂嗰啲我係好理解嘅，但係下邊產區嘅名冇錯，咁但係落到底咧嗰啲 brand 啊，或者佢哋背後嗰啲brand story 啊嗰啲我就唔識嘅。點解我哋會揀咧 House Sweetie 成為我哋第一間探店嘅香港威士忌酒吧咧？咁啊，因為我同 Vincent 啦都識一段時間啦。咁咧我自己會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每一次咧，如果有一啲咧好特別版啦，基本上你唔會捨得自己開一支嘅酒咧，但係嚟到呢度咧都可以揾到。咁啊 Vincent 咧仲會可以提供一個咧 informative 嘅資訊，就係支酒嘅，譬如佢嘅背景啦、佢嘅由來啦、佢嘅味道啦、品評咁樣。咁啊其實啦，嗱 Vincent 你自己又點樣睇翻 House Sweetie 你呢個 project 或者你呢個心血結晶啦？你自己係點樣定位佢？點睇佢咧？我覺得因為我哋本身係用一個威士忌愛好者，甚至你可以話發燒友嘅角度出發啦，即係呢度有少少似一個 passion project， 所以我哋會自己因為其實自己貪飲，所以自己好想㗎啦，係啦，所以咧有好多自己好想試嘅款，咁咪努力喺唔同地方搜羅翻嚟，喺客人飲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想大家其實除咗飲酒都知道翻呢啲嘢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傾向用一個交流或者分享嘅方式去賣酒，咁於是可能就係令到呢度有少少唔同咯。又調翻轉咁講啦，咁其實威士忌酒吧，咁我哋成日聽話真係好多支威士忌啦。咁同普通嘅酒吧或者餐廳有啲咩分別咧？點解會有威士忌酒吧出現咧？日本嗰邊興起呢個文化先嘅，係啦。咁亞洲區嚟講，日本算係比較早開始對 single malt 嘅品飲開始就產生興趣啦。講緊可能80-90年代已經係 exist 到而家，日本人又係好中意雕琢啲嘢㗎嘛，職人精神係啦，好中意鑽研啲嘢㗎嘛。咁於是佢哋就將威士忌其實係可以有文化嘅、有深度嘅，唔係淨係放工落去懟個 shot 輕鬆下嘅，係啦。Vincent， 我哋要 share 下，因為咧 Kosa 咧就係威士忌界嘅小白嚟嘅，咁咧我諗我哋作為女性都會想知道啦。去威士忌酒吧嘅時候，有冇啲乜嘢 behaviour 啊、規矩啊，或者有啲咩我係要需要做啦？即係當然啦，唔好大聲喧譁啦。咁但係 besides 咧，做啲咩咧？可唔可以 educate 下我哋咧？大家可以注意下啦。舉個例，你想開支酒聞下咩味？問咗先，因為唔係間巴都俾嘅。係啦，例如我唔知佢澳洲嘅，可能佢去開嗰間酒吧，佢冇所謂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啱先飲嘅。係啦，但係有啲酒吧唔俾㗎嘛。即係啲衞生考慮㗎嘛。一來啦，二來你成日開支酒可能會走喎，係可能會快啲酒味。你如果行入日本，可能啲出名嘅威士忌酒吧無啦啦打開人哋支，你諗下，你走得㗎，咁你離開。你諗下無啦啦打開支壁布膜，喂聞下先，你睇哇！嗰啲散到一間冇晒喎。咁你調翻轉啦，如果譬如嗱今日你係第一次嚟威士忌吧 Kosa， 你自己約朋友仔啊，或者你自己要一個人落去威士忌酒吧想試嘅，你會擔心發生啲咩事咧？係啦，即係我第一個 struggle 咧，就係我哋第一下坐落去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應該係等介紹啊，定係我要自己去？即係我要咩年份乜嘢 brand 咁樣，會介紹㗎。基本上你講你想要嘅風味或者一啲好 keywords 嘅形容詞。舉個例，我今日想要究竟係煙燻定係唔煙燻，甜定係唔甜，或者甚至你 specific 啲，遊客可能會話我今日想啲芒果味嘅嘢，或者我今日想飲海水味嘅嘢等等。係啦，有冇咧？咁其實間酒吧嘅人係理論上佢應該有足夠知識去揾得到呢個 option 俾你。surprise me 嗰啲啊，你知 cocktail bar 咧會有呢啲㗎嘛？即係有試過，我媽卡啡喎，即係嗰啲咩好老土嗰啲咩初戀嘅感覺。哇，係啊！或者我今日做嘢好灰啊，你揀一杯酒俾我，係啦，即係 fit 翻去嗰個當下個 mood 嘅。哇，點 catch 啊！我最分試過，當年有客同我玩係，我今日想要一杯紫霞仙子。哇，其實真係好浪漫嘅喎。係啊，即係當然係大家識嗰啲啦，會。當然我唔鼓勵第一次嚟威士忌酒吧就咁樣做啊，可能嚟到係啦，嚟多幾次有翻少少友誼分先啊。即係如果唔係你落嚟要架烈火戰車咧，佢唔知要俾啲咩。係啊，我真係要諗諗啊，係咪啊？咁睇嚟我哋都係時候咧開始進入下一輪嘅模式，就係
要靠阿 Vincent 去推介一啲俾我哋，就係無論係小白又好啦、中階又好啦，或者佢自己高階私心推薦嘅威士忌貨啦。飲杯先 Cheers！ 難得咧落到嚟 House Valley 咧，我哋冇理由飲一啲普羅大眾喺街上見到嘅嘢噶嘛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多謝 Vincent 啦，會選擇一啲單桶嘅威士忌同我哋推介下嘅喎。誒問題到咩叫單桶咧？其實單桶顧名思義就係其實佢只係用一桶酒啫，可能嗰桶酒喺個倉庫度俾人發現，優異啲嘅質素啊，或者佢可能有啲突出啲嘅個性啊，或者有好多唔同嘅原因林林總總，會有機會令到佢就係冇溝任何其他桶嘅 content，只係自己獨立咁樣出咗嚟。咁啊，不過就會係一啲比較限量嘅作品咯。可唔可以話單桶係算係威士忌界應該係天花板嚟嘅咧？佢嘅稀缺性令到佢係會珍貴好多。舉個例，呢個單桶出咗300支，你只能夠咯，你冇㗎啦，因為其他桶係唔會做翻一模一樣嘅味道嘅，所以你個中意嘅話，你咪只能夠揾翻呢300支入邊嘅另一支咯。哇！呢個咪就係初戀嘅感覺咯，過咗就冇㗎啦。哇！咦，咁今日會唔會都有啲開心 share 可以同我哋介紹下？咁啊啱啦，因為咧頭先阿 Kosa 好似話中意飲煙燻嘅作品，泥梅。咁所以咧嗱，煙燻味、泥梅味嘅作品咧，其中2款平時我哋買得到最具代表性嘅Ardbeg 10、Laphroaig 10係啦，可能你唔係喺威士忌吧都會飲過，可能 cocktail 吧都有機會有支 Laphroaig 10整Penicillin。我啱啱呢轉日本就係用咗Laphroaig 10溝 highball，好飲喎，其實好飲㗎，好好飲喎。你下次試下 Talisker，少少。不過我哋今日翻到嚟呢個Single Cask Single Malt 嗱，咁第一款揀俾大家試嘅作品咧，正就係一款單桶嘅Laphroaig 10年。有冇覺得咧酒標咧同一般見到啲好唔同？係啊，佢係香港嘅 pattern 㗎喎。係，因為咁啱得咁巧咧，呢支咧就我同朋友香港啲其他威士忌酒吧，我哋夾份蘇格蘭買咗一桶Laphroaig 10年。其實你睇顏色啊，都知道同平時你買到嗰支Laphroaig 10年好大分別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單桶，但係用咗一個雪梨桶嘅陳年。咁啊，所以佢都會展示到同平時Laphroaig 10年超唔同嘅風味嘅。即係呢個就係我哋翻到我哋頭先講話，單桶其實佢可以同平時嗰啲官方作品有機會有一個好大嘅差異性。我會話單桶其實係好似威士忌嘅碎片化咁樣嘛。佢將佢無限嘅可能性呈現翻俾飲家睇。個比喻可唔可以好似話食嘢咁樣咧？即係連鎖餐廳有個穩定性，同埋一啲隱世小店嘅比喻咧。仲要係成日轉 menu。啊，好正㗎！係啦，可能睇嗰期有啲咩好嘢。季節限定咁樣。咁啊，平時如果你話官方嘅Laphroaig咧，10年啦，10年對比翻10年計啦。平時嗰支咧，可能個味道除咗個泥梅啊、燒到藥水啊，或者一啲 iodine 嘅味道之外咧，可能你會覺得有啲瓜果類嘅甜嘅。咁但係呢支咧就係好，我哋話好燻魚啊、醃肉啊、上海嗰啲 bacon 肉乾嗰啲鹹香，有人話似皮革，同埋可能少少墨水嘅感覺。第一下咧 nose 咧其實係幾 typical 嘅Laphroaig嘅第一下，咁之後咧頭先講啦，有少少嗰啲油潤感嘅 oily 嘅味啦，好似南貨味啊、瑤柱啊，頭先講同埋bacon 係魚味有種鹹香。蘇格蘭人如果佢哋寫 tasting notes，佢哋叫呢做 keepers。你知唔知嗰啲咩？嗰啲燻魚嗰啲咧，係啦。咁其實佢都真係貨真價實10年嘅Laphroaig嚟㗎。不過咁啱我哋揀選咗一桶係我哋覺得佢幾特別喎，呢個風格。咁我哋就將佢用一個單桶嘅形式推出咗。第一杯你已經揀啲咁高質素嘅，咁跟住落嚟點算啊？跟住落嚟咪揀啲更高質素嘅咯。我哋揀咗一支Ardbeg嘅10年，係啦。咁普通10年有冇飲過？有啊，但係佢個 label 同平時Ardbeg都好爭好遠。咁啊，佢又係一個單桶嘅作品嚟嘅。咁呢支當時係做咗俾一間日本公司叫 Acon。係啦，一間日本嘅獨立裝瓶，咁啊佢哋自己設計過嘅酒標啦，咁所以同你官方平時好眼熟、認得、周圍都見到嘅會好唔同。我想講係 exactly 漿果味，一聞嗰下，nutty嘅味。平時啲Ardbeg我諗好多人會形容佢個煙味同埋泥梅味可能似正露丸啦，係啦。咁啊呢支咧，我有客話似 gasoline 加少少 blue cheese， 係啦，佢一個比較 funky 啲嘅組合嚟嘅。嗱，所以大家咧，雖然品飲嘅時候咧都係好主觀，用你自己嘅 libraries 啦，但係咧讀得書多真係唔同啲嘅。我唔係讀得書多，索得天拿水多啫，令我。因為我知道好多飲威士忌嘅新手朋友，其實佢都會
好想嘗試就係話感知多啲風味啊，即係話點解人哋可以講到咁多味道出嚟，我好似乜都講唔到，我淨係可能知道我中意定唔中意咧。咁如果你有威士忌吧咧，其實都不妨問下 bartender。係好多時咧，就係我哋話揾嗰啲叫單桶貨咯，或者 ID 啦咁樣，會有一啲係其實相對早年份蒸餾，但又可能係10歲8歲已經係 bottle 咗，但係咧亦都幸存到今時今日咧。我覺得啊，唔同蒸餾廠因為咧佢哋每個年代啊都會有自己嘅 character 㗎，可能係水質啦，可能係嗰個原材料啦，亦都可能係處理工藝啊咁樣。咁啊，譬如成日都講㗎嘛，Bowmore 百幾年嘅嗰啲 Soapy 味咧，係啦，係超級 unique 㗎嘛，後期係點樣都揾唔翻㗎啦。係，所以單桶威士忌其實係反映緊除咗每一桶嗰個獨特性之外，其實佢亦都同時你可以當佢係記錄緊唔同嘅時代啊，唔同嘅產區啊，咁佢都叫做有啲 pieces 留喺度咯。哇，好浪漫呢個解釋，所以咧記得啦，多啲去威士忌吧，聽多啲呢啲 storytelling 咧，對你自己嘅 description 都好有用嘅。Cheers！ 呢度。Vincent 啊，咁頭先飲咗咁多好嘅威士忌啦，咁我其實另一個好 eye catching 咧就係呢啲杯啊，其實有冇啲咩實際嘅 function 嘅咧？嗱，其實咧好多威士忌酒吧咧都會有多過一款杯咧，選擇翻俾客人用嘅。咁但係更加多時候咧係我哋 bartender 會按翻嗰一款酒啦，究竟佢最適合喺邊一款杯，或者邊一款杯最能夠放大到佢嘅優點咧，而揀選翻用杯嘅。一般嚟講咧，佢哋都會有個共通點，就係你見到杯套比較闊啲啦，跟住杯口收翻窄啦，呢個係幫助到香味嘅釋放啦。咁但係都有啲比較誇張啲或者濕塗啲嘅版本嘅。舉個例呢3隻咁啊，尤其中間呢隻。好似燈膽咁樣啦，或者香港好多人俗稱叫佢做波杯，因為似一個波。相對上可能舊 style 或者細緻風味嘅，佢的確係有做到一個放大香氣嘅效果嘅。咁咧最過頭呢隻咧，反而如果你計係啦，線條上咧佢反而係比較拉得直嘅。但係呢隻杯咧係 Suntory 日本官方同一個出名嘅設計師叫菊池武夫合作做嘅杯嚟嘅，咁都幾限量嘅。咁啊，佢哋嘅原意咧就係反而用嚟好直接咁去呈現翻一啲風味好濃郁嘅酒，係啦，唔使話特登做一啲咩放大或者經過太多嘅修飾嘅。咁的確啊，如果你用佢嚟飲一啲可能山崎、白州、Omakase 重雪梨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好嘅。明白。咁其實有腳冇腳有冇啲咩分別咧？有一個咧，你見到呢度冇腳咧，係啊。其實蘇格蘭咧係好 common 嘅呢一款杯，因為當地咧，尤其北面啊，天氣會比較寒冷。咁我哋就話咧喺冬天嘅時候咧，其實冇腳咧就係方便你咁樣揸個杯咧，你可以用你掌心嘅溫度去微微去烘暖翻個杯酒，唔係真係暖啊，而係純粹令到佢冇咁凍。係啦。咁因為有時其實如果杯酒太凍嘅話咧，的確香味分子都會比較冇咁釋放出嚟。係啦。咁不過我諗喺香港嘅氣温咧，就應該唔係好需要呢個 function 㗎啦。咁非常多謝3名嘅朋友啦，睇到呢一部分。咁今日咧亦都好感謝 Vincent 同埋 Kosa 啦，能夠令到我哋對香港威士忌酒吧咧有更加多嘅認知同埋了解嘅。記得 follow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仲有我自己嘅 IG 啊。唔好唔記得 House Valley 嘅 IG 喎。